Hello，我係海洋啊。點啊？邊一副眼鏡啱我多啲呢？咁今次條片呢，我好中意嘅，因為呢就帶埋我爸爸啦，去呢個深圳嘅中威眼鏡城呢去配眼鏡。咁大家都好想知道呢，究竟個過程中個體驗係點呢？咁事不宜遲啦。咁呢條片呢會同大家一齊開箱嘅。老街，哇！好耐冇嚟過，今日帶埋我爸爸一齊嚟咧呢個中威眼鏡城咧去配眼鏡，因為我上次嚟過呢度配鏡咧，哇！我都估唔到我呢副變色鏡咧係只不過350蚊啫，同埋半個鐘頭後攞到喎。咁今次咧就帶我爸爸上嚟咧配下眼鏡體驗下呢個流程啊！哇！兄弟裝嚟喎，你係一人一副。咁今日咧，我哋都喺上水咧過關去羅湖㗎。咁而家咧深圳嘅地鐵啦，如果60歲以上咧，其實一個免費嘅專用通道咧，係唔需要錢嘅。咁所以今次我爸爸咧佢都 over 60歲啦，咁佢就去呢個免費嘅通道嗰度咧，就可以免費坐呢個地鐵嘅。咁呢個福利幾好嘅，咁我可以通知翻你身邊嘅朋友啦，或者下次亦都帶你啲老友記一齊上嚟玩嚇。咁佢哋咧都係免費搭車嘅。咁我哋喺羅湖地鐵站啦，1號線，咁坐2個站咧去呢個老街，係啦，買飛買老街。咁喺 A 出口啦，咁跟住呢條片行咧，喺呢個東門嘅步行街上去啦，咁就好容易去到呢個中威眼鏡城㗎啦。咁只要咧跟住 A 出口出到嚟地面咧，轉右，你遠處見咧已經見到中威眼鏡城啦。咁步行過去咧，大概都係5-6分鐘左右啫。好，咁去到中威眼鏡城呢個位置啦，咁喺右邊咧望住個右邊咧就有個扶手電梯，咁同埋咧有電梯上去嘅。咁我哋咧就搭電梯跟住條片行啦。咁我哋就去6樓欣欣眼鏡，地址同埋微信咧我都會放喺資訊欄嗰度嘅。咁我哋上到6樓啦，係啦，咁跟住條片去咧，咁就喺個622A 室係啦，咁其實一行過去咧就見到㗎啦，1分鐘都唔需要，係啦，就係呢一間欣欣眼鏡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就比較容易記嘅。咁門面都好寬敞同埋企理㗎。咁今次咧，因為主要都係咧幫我爸爸配鏡啦，咁第一步啦，店員都揾咗好多唔同嘅款式咧，俾佢試戴。定係你要後生啲啊？認唔認得就係我冇所謂喎，你戴因為我戴啲嘢可唔可以啊？可以。你試下戴一睇，但佢會唔會搞笑啲啊？呢副你覺得？其實我覺得呢副都有啲色咯，我覺得呢副都 OK，即係有啲顏色咯。嗱，你而家戴呢副，你會平日戴㗎嘛？係嘛？係啊。呢副我覺得其實就冇咁老咯，因為嗰啲就好黑板啲嘅。好，唔好咁老。呢個後生啲嘅，係呢個後生啲嘅，因為呢個特搞笑啲嘅。OK，好就呢個啦，好嘛？就呢個，好。係啊，咁咧一般嘅價錢咧，眼鏡框啦係講緊由100蚊至到300蚊咧不等嘅。咁我爸爸啱啱揀嗰副咧，就大概係200蚊人仔左右嘅，係啦。咁然後再睇下咧，佢配啲乜嘢鏡片啦。咁當然啦，我都揀埋一份啦。咁驗眼師小馬哥咧都揀咗好多款式咧，去俾我睇下嘅。咁包括一啲最新款嘅潮流款啦，咁有啲斯文款啦。所以咧，無論咧後生仔又好中年人又好，even我爸爸嘅年紀都好多嘅眼鏡嘅選擇咧，你可以喺度揾到啱你嘅眼鏡框嘅。唔知大家又覺得邊一款比較好睇咧？留言區又話我知啊，係啊。你當呢一副係？呢副就配呢副。呢個鏡面好花喎。係啊，又要換咯。等我度數差唔多清楚先。睇唔睇清楚啊？我睇下先。就呢副咧，我就想個度數配落呢度。呢副。係。呢副個度數配落呢度。呢個度數配呢副。係啦，呢個。咁威哥除咗配自己副眼鏡之外啦，咁今次咧佢都帶咗啲朋友爛咗嘅眼鏡俾驗眼師全哥咧幫佢睇睇，幫佢哋咧配翻啲新嘅眼鏡嘅喎。咁咧因為呢度咧
即日咧基本上咧就可以拎到㗎啦。揸車㗎嘛，好好。係啊。咁我啲朋友咧成日話：喂，你以前嗰個 friend 冇做啊，而家可唔可以介紹過嚟啊？哦。我話好啊，嚟到呢度啱啱好啊。哦。係咪先？係啊。起碼第時我啲 friend 話：你識唔識眼鏡鋪識？即係帶佢過嚟咯。啊。OK。好啊。咁我幫你 check 下度數。好，同我 check 我揾度數先。check 度數。好，唔該晒。如果配件的话，那你就可能就自己加不起来。双眼都打開啦。咁全哥同埋小馬哥啦，兩位咧都有專業嘅資格啦，咁同埋咧佢哋有15年以上嘅豐富經驗㗎啦已經。咁驗眼呢一 part 啦，咁啊基本上近視啊、散光啊、老花啊，逐 part 幫佢 check 嘅。咁嗰日我見到全哥咧，真係好有耐性解答威哥好多唔同嘅問題嘅。咁喺過程中啦，威哥咧其實都好多問題咧問阿全哥嘅。咁啊，我又睇到咧阿全哥咧好細心啊，好專業咧，好有耐性咧去解答佢嘅問題。咁啊，令到阿威哥咧真係好放心。咁呢個驗眼過程啦，大家你預翻10分鐘左右啦。咁真係我睇得出好有耐性去幫阿威哥咧去解答佢眼睛嘅問題嘅。咁同埋我有問過佢啦，如果大家上嚟驗眼咧，其實都係免費嘅。咁有時你都可能去平時睇一睇啊，跟進下自己眼睛啊、個近視啊、散光啊，或者會唔會有老花啊？咁啊，等阿全哥可以咧解答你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咧揀咗眼鏡框，驗咗眼啦，最後咧最重要咧就係選擇你嘅鏡片啦。咁價錢嘅貴平咧，就係你選擇咩鏡片嘅。咁啊，小馬哥咧真係好用心咧去解釋每一個牌子嘅鏡片嘅分別啊、價錢俾佢聽啊。咁其實咧呢度咧基本上咧就分3隻唔同嘅牌子嘅，分別係開雅啦、蔡司鏡啦，同埋國產嘅鏡片嘅。咁咧你會見到咧佢哋其實咧都擺晒個價錢俾大家睇㗎啦。咁我都錄咗少少俾大家睇下。咁咧就嗰個折扣咧，基本上咧就由3折到4折左右咧不等嘅。咁當然啦就要睇下大家嘅牙力啦嚇。OK， 咁咧基本上國產咧個性價比係比較高嘅，佢一般咧都可以做到3.5折起以上嘅。咁當然啦，你落到鋪頭你話海洋介紹啊，佢會唔會再折多啲俾你咧？咁要靠你啦。咁我自己個人嘅經驗啦，因為3隻鏡片咧我都有配過嘅。咁好多時咧就係嗰個清晰度啦。譬如我都係中意配變色鏡嘅，即係遇到 UV 嘅話咧就會變深色啊，防 UV 嚇。咁可能你變黑嘅時候嗰個時間快唔快啊？或者你變翻透明嘅時候又快唔快啊？咁同埋個範圍清晰度啊，咁就係嗰個質素嘅分別。厚度啦，佢係中啦、薄啊、超薄啊，都好影響個價錢嘅。好，咁揀完之後啦，咁需時1個鐘頭咧，你就可以攞得副眼鏡啦。我覺得非常之快。咁我哋所以咧落去樓下咧，其實已經係步行街嚟㗎啦。咁啊行陣街咧就可以攞到副眼鏡啦。除非你係訂咗一啲漸進鏡，咁可能咧就需要1個星期。但如果你唔方便上嚟攞咧，佢都可以寄俾你嘅。咁我哋咧1個鐘頭咧就上去即時咧可以攞走副眼鏡啦。咁今次威哥同我啦，我哋加埋咧都配咗大概3副眼鏡啦，個價錢咧由400蚊至600蚊人民幣，係啦，係咪好抵咧？連埋鏡同埋有變色效果、防藍光效果嚇。咁我同阿威哥咧都非常滿意嘅。哇，兄弟裝嚟喎！你係啊！喂，大家好，喂，多謝大家今日睇條片啊！咁咧，今日咧一個係我好中意嘅 topic 啦，就係一個眼鏡嘅體驗啦。因為本身咧我自己都中意戴眼鏡啊嘛，所以好多朋友問：喂，究竟你哋幾多副眼鏡啊？咁喺留言區大家可以估下喎。咁個 tips 就係咧，我大概2個禮拜咧，日日戴唔同款咧，我都 OK 嘅。咁今日咧我都買咗一副啦。哇！大家估下幾錢？一個框加埋變色鏡。咁我覺得咧，如果平時粗戴咧係非常之正嘅嚇。咁留言區估下，我再話俾大家知喎。但今日咧有個好消息就係咧。負責人又話：如果今日你睇條片嚟呢度咧配眼鏡嘅話咧，每人都會送一個暖保溫壺俾大家嘅。咁咧，所以記住嚟配鏡嘅喎。咁我覺得呢度有一個好處就係咧，
你唔一定話買眼鏡框㗎。咁我哋好中意就係嚟到配一啲鏡片啊，因為如果鏡片嚟講咧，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質素鏡片俾大家配嘅，譬如開雅啊、蔡司鏡啊，同埋國內嘅鏡片啊。咁啊，你可以睇餸食飯啦。咁同埋最後一樣嘢最好就係可以即時即日攞得翻嚇。就算咧有啲可能你配漸進鏡啦，可能佢要即刻去預訂都好啦，可能都係1個禮拜到咧就攞到嘅。咁如果你話我未必再上嚟攞喎，唔緊要嘅，佢哋可以寄俾你嘅，所以其實都好方便咯。所以我見到哇咁多禮物送，同埋我啱啱陪我爸爸配副鏡都係講緊400零500蚊咋，咁我覺得好超值咯。咁啊希望你哋都會中意啊，帶你啲朋友嚟試下。咁我哋下條片見 ，thank you。好，咁大家都可以加佢哋嘅微信啦，有咩問題都可以聯絡佢哋，咁同埋佢哋嘅地址。好，咁啊嚟翻個總結先啦。咁今日我哋嚟咗一個深圳一日遊啦。咁啊帶我爸爸威哥咧嚟配呢個眼鏡啦。因為咧我知道佢需要配漸進鏡啊。喂，威哥，咁啊不如你講下今日咧你有咩感覺咧？第一次嚟呢個深圳配眼鏡。其實咧我配好多眼鏡啊都，係，但係咧香港嚟講咧嗰個服務啲人冇咁多啊，知唔知啊？呢度咧嗰個老細咧同我好認真咁仔細去睇我隻眼，因為我隻右眼咧係個度數係唔啱嘅，喺香港配唔到，同埋咧佢好仔細同我喺嗰個度個度數，驗眼機嗰度係啦。所以我覺得佢哋嗰個服務態度好好。因為咧一開頭咧佢哋都會幫啲客人咧做一個驗眼嘅服務先嘅。咁譬如我爸爸啦，咁佢知道隻眼有問題啦，咁佢都用咗好多時間解答佢嘅問題啊，各方面啊。咁而家我爸爸戴嗰副眼鏡咧，同我戴副眼鏡都係啱啱配嘅。我哋都係講緊1個鐘頭就攞到副眼鏡。係啊。點解你個感覺如何？副眼鏡你一戴上嚟？戴上嚟其實咧就我覺得佢哋做即配即有嗰度個服務好嘛，快好多啊嘛。係。同埋咧呢副眼鏡唔係貴喎，佢有埋變色喎，都係400零蚊啫喎，大佬啱啊！香港你唔得噶嘛。係，我哋唔好比較樣嘢先。係啦，即係講呢個地方啦。同埋咧，你呢度咧多人去服務你啊嘛。係啱啊。係，因為即係講佢中意人哋多人多 P 去服務佢嘅。不過咧，佢副眼鏡真係個性價比幾好嘅，因為佢而家配埋呢個變色鏡咧，都係講緊連埋個框啊，都係400零蚊左右啫。咁我覺得當換下款啊都唔錯啊，同埋個款式其實我自己玩眼鏡嚟講，我都覺得唔錯。呢啲休閒日常戴嘅話，咁會唔會帶啲老友記嚟玩下？會㗎，我有好多 friend 都叫話喺邊度配眼鏡最好啊。咁我而家自從咧上過嚟呢間欣欣咧，我就要帶佢上嚟㗎啦，又平又靚又正又快。好似帶介紹技師咁啊，嚟欣欣又快喎呢啲，嚟欣欣啦咁樣。OK，咁我而家咧就係帶我爸爸去完配眼鏡啦，其實都係1個鐘頭左右啫。咁之後就帶去附近咧呢個嘉年華廣場咧，大家影個環境嚇，就可以玩下貓飲下嘢。咁我哋而家3個人咧都係講緊200蚊人仔啫，咁就有嘢飲，同埋有埋啲嘢食咧俾啲貓嘅。咁我覺得如果有時放假，又有時唔想話去太遠啊，呢度都係近羅湖關口出到嚟就到㗎啦，咁好方便嘅，好唔好啊？咁所以咧，如果關於配眼鏡或者一啲關於今次呢個片嘅問題，歡迎喺留言區揾我，我哋可以交流下，好唔好啊？可以追蹤我 Instagram，咁我好多時咧新嘅消息咧都喺嗰度發放嘅，好唔好？多謝大家。有隻好細嘅。邊個攞食？